我中意咖啡嘢喎，有冇啲咖啡嘢可以睇下咧？有啊，最近我哋翻咗一個叫做 Felica 嘅一啲新嘅咖啡產品啦。咁呢個係佢哋新出嘅產品咧，叫 Magic Spoon 啦。咁啊係一個 for 咖啡愛好者去滗咖啡豆用嘅一個匙羹仔，可以睇睇。佢最多產品全部都係一啲木同埋金屬嘅一個結合。我哋見到係一個特別嘅木色嘅一個手柄啦。咁你見到都有五隻色嘅，包括呢隻拼色啦。然後咧，隔離佢仲有一個都係新出嘅一個咖啡濾杯，咁啊兩個 size 嘅，有750同埋有400ml，咁啊再配一個好靚嘅個蓋，同埋最後呢一個咖啡 stand。哇，真係幾靚喎！其實露營同埋屋企用都得喎。係啊，佢仲有出好多唔同嘅金屬同埋木嘅一啲產品啦。咁啊呢個係其中一個出咗冇耐叫 Key Organizer，咁你可以扭開呢個螺絲，然後擺你啲鎖匙入去。咁佢其實一個可以收藏式嘅鎖匙扣，但係有好多好靚嘅 style 嘅一個木嘅 pattern。啲仲有其他款啊，好似啱先呢隻拼木啊。嗯，咁 Felica 仲有啲乜嘢係屋企同露營用都得㗎？過嚟呢邊介紹。咁啊，呢個佢哋其中一個大熱嘅產品啦，你可以睇一睇。咁呢個係一個肉夾嚟嘅，咁啊有 mini size 都有呢個 regular size。咁啊同啱先嗰個咖啡嗰個 measure spoon 其實差唔多 concept，但係佢就變咗個夾，亦都係用佢哋自己製造嘅一啲木去夾住啦。仲有好多唔同嘅廚具啦，好似呢一度，有中 size 啊、長 size 嘅刀啊，亦都有呢一個可收納式嘅。哦，都係用啱先嘅拼木嗰啲設計。咁啊，除咗肉夾之外，佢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好靚嘅廚具啦，大 size 嘅刀啊，中細 size 嘅廚刀，同埋有呢個可以收納式嘅拎上山用啊，或者屋企用都靚好多。而家最興嘅就係夾公仔。